隨住毛孩嘅年紀增長，佢哋嘅免疫系統開始減弱，患病嘅機會越嚟越高，喐啲就要睇獸醫，使成幾千蚊。但係原來將氫應用喺寵物治療度，係可以有效咁樣幫佢哋延緩衰老，對抗慢性疾病，甚至係癌症，俾到主人另外一個新選擇。就等我哋一齊嚟聽下香港大學醫學院免疫學博士林麗君點樣講啦。的確咧，其實我哋嘅寵物一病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好驚啦，同埋睇醫生嗰個消費係好高嘅嚇，即係所以好大負擔嘅。咁我哋好希望咧，我哋係可以 keep 到佢哋咧平時嘅體質好啲啦。咁如果我哋將佢哋日常嘅生活都加入氫療法咧，其實我都覺得會幫助佢哋咧譬如冇咁容易病啦，有機會係改善到佢哋嘅體質抵抗力又好啲，咁冇咁容易因為一啲事情咧就下下要睇獸醫咯。咁因為咧氫療法咧係非常之有抗炎咁呢個嘅特質㗎，咁好多疾病咧其實都同炎症有關咯嚇，所以如果我哋加埋入去嘅時候，去強化佢嘅身體高能量，又令到佢哋容易啲自己治癒自己啦，免疫能力又高啲咧，其實係非常之有幫助。咁我哋睇到咧，首先喺日本都好盛行係吸氫氣或者氫療法，喺動物醫院又或者寵物主人都會有用到氫分子，可以係supplement啦，可以俾佢哋飲氫水或者浸氫嘅泡泡浴啦，甚至係吸氫氣。係啦，可能擺隻貓貓喺個箱度，係啦，泵啲即係擺支管入去，有得個氫氣機去 run 咁樣都係一啲好好嘅方法所以咧係唔會有害咯，因為我哋人類我哋都係用嚟保健啦，尤其是都係喺日本比較盛行啲啦。咁因為佢都係拎走咗我哋唔應該喺身體去傷害我哋嘅壞活性氧啦，咁令到我哋有翻個平衡，有翻本身就有嘅治癒力。咁其實喺動物方面都會有呢個咁嘅原理咯，同埋咧咁多嘅論文臨床，其實喺做人類嘅研究之前都係動物先做嘅，咁喺動物已經認可咗佢哋嘅效果同安全性，先至進一步喺人類度去證實咯。咁所以咧，大家其實可以考慮都喺照顧寵物方面都加埋呢個方法幫佢哋保養，因為其實能夠幫助寵物改善健康嘅方法都唔多咯可能最多都係食下 supplement 嚴重嘅時候可能做下針灸，其實唔係好多選擇我哋可以用一個咁方便嘅方法，可以幫助佢哋減少致病因子，其實都好好咯。咁樣我自己直接見到啦，就係一隻貓啦，佢有腹膜炎啦，已經係唔想食嘢，行路係平衡唔到，係好嚴重。咁獸醫當然係積極咁治療啦，但係因為都係一個急性嘅情況，所以都係好危險咯咁當時我就建議呢個病人咁樣啦，佢係貓貓嚟嘅，我話不如俾佢吸氫氣咁反正你有個氫氣機，咁你又不如揾個箱，然後咧擺支管入去，等啲氫氣入去，俾貓貓喺裏邊休息啦。咁一日佢初就試1個鐘先，慢慢再加到咧每日可能分開總共大概2-3個鐘。咁咧就發現咧佢個情況係好得好快，佢話係幾日之內咧佢成個狀態都唔同咗咯，係越嚟越強壯，又想食嘢啦，行路又平衡翻咯，已經係慢慢跟住就康復咗。同一時間好特別嘅就係佢本身啲毛咧係有皮膚病嘅咁有啲叫白斑點嘅病咯咁嗰個係一路都有嘅亦都冇話點樣去有辦法去幫到佢，但係竟然咧吸咗氫氣，可能4至5日度成個啲毛咧係個皮膚病好翻晒，係冇咗啲白斑點所以大家都會覺得係好嘅好正面嘅一個效果咁我都見到譬如聽到其他唔係我直接識嘅動物嘅 case 啦可以係一啲關節炎啦
嗰啲嘅痛症，可能真係令到佢行路冇咁好嘅有所改善啦，又或者係認知症啦認知症都會有改善。癌症咧好多時動物醫院咧日本嘅話咧如果佢哋用輕療法咧都會擺埋一齊幫個動物去輔助治療因為佢哋可能做緊化療都唔想食嘢多咗呢個興奮子加落去嘅時候，佢哋會有返食慾，咁呢啲都會幫到。咁好多途徑嘅，又可以係 supplement 啦、營養補助品啦，亦都可以咧就係輕水啦，亦都可以吸氫氣啦佢哋未必願意戴嗰個氧氣好似氧氣罩嘅嗰個 mask 嘅，但係可以擺喺一個箱度擺一個氫氣嘅喉俾佢去吸啦，亦都可以浸氫嘅泡泡浴啦咁都係常見同埋可以好方便咁樣用到嘅方法咯。其實基本上真係全部都可以，咁最常見貓貓狗狗兔仔啦又或者係我見過有豬仔啦，有人養豬仔，或者係甚至係蜥蜴，係啦，蜥蜴佢都係有個佢自己屋企都係一個箱，其實都可以加氫氣落去幫佢咁所以係基本上冇乜限制。咁樣同人一樣啦，我哋飲水都係我哋有一個限度啦，我哋太多我哋都係負荷唔到。咁同樣地咧，動物咧，佢哋平時嘅水咧，你係加一個可能製氫機製氫水機，係啦，俾佢去飲呢啲氫水。佢想飲嗰陣時，佢好似平時咁樣走埋去飲就 OK。咁吸氫氣嘅話咧，我就會覺得，如果個寵物咧係冇病嘅，你純粹想佢健康長壽啲啦，咁你可以其實每日俾佢吸半個鐘、1個鐘，其實非常之好噶啦。但係如果有疾病或者係急性嘅嘢疾病情況咧，咁真係覺得咧可能2-3個鐘。就算你唔可以同一時間做晒呢2-3個鐘，可能分開2個段落去俾佢吸氫氣，咁都會好幫到。之前分享過一個 case 啦，佢就真係好快，佢有一個急性嘅腹膜炎咧，佢係講緊咧頭嗰2-3日開始就見到有一個效果，佢由一個完全冇力嘅狀態，唔想食嘢嘅狀態，變咗有力去行路啦，食翻嘢都係嗰短短幾日咯咁我會覺得只要大家一開始做呢件事，其實都會可以有一啲嘅期待咯亦都唔需要去停止呢個寵物本身做緊嘅治療嘅，可以一齊去做嘅唔會影響，咁所以係都好安全。係，咁呢個都係唔容易解決嘅。咁我就有諗過咧，一係咧就係俾佢哋浸泡泡浴啦。咁就係浸氫嘅泡泡因為氫分子係最細嘅分子，同埋咧研究已經發現咧，即使你係浸氫浴咧，都會入到我哋身體裏邊而改善狀況。例如咧，人類咧係有數據出咗嚟啦，令到佢哋係減重、係減少內臟脂肪。咁呢啲數據都係可以證明到，即使你係浸呢個氫水喺佢嗰個浴缸裏邊，都會幫助到身體。咁如果呢個方法都唔得咧，就睇下可唔可以趁佢瞓覺嘅時候戴呢個 mask 啦。亦都唔得嘅時候咧，就可能喺 supplement 嗰度試下啦又或者先喺氫水嗰度令到睇下可唔可以真係改善到先。係啦，吸氫氣咧，寵物可能咧佢哋唔慣係喺個箱裏邊咁耐喎，咁所以咧大家係可以拆開嘅譬如佢可以喺個箱裏邊乖乖喺裏邊休息半個鐘又好，咁都係非常之一個好事，半個鐘、1個鐘都好。如果咧嗰一日佢嘅症狀嚟講好嚴重，你希望佢吸3個鐘嘅，咁你就可能早午晚分開咁俾佢咯。同埋有啲寵物咧，佢係一個透明箱咧，佢
覺得自己喺佢個箱裏邊困住，你又喺出邊，佢又好想揾你，佢反而令到佢不安。我覺得有時可能冚住張氈，令佢反而睇唔到出邊，喺裏邊咧當係咁黑啦，佢可能都眼瞓會瞓覺，佢就喺嗰段時間去吸氫氣幫佢改善，其實都可以咁樣試下。咁樣咧，而家咧，其實我哋個目的好想就係我哋嘅寵物咧冇病之外又長壽啦。咁咧因為已經有數據係發現喺動物昆蟲咧係令佢哋延長壽命，係延長健康壽命嘅，所以絕對咧大家可以好早嘅時候已經加入呢個氫療法去養生，為我哋嘅動物，唔好等佢哋病咗先去做呢件事咯。我相信長期有呢樣嘢喺佢生活度咧，絕對係減少佢哋有病嘅機會咯，亦都有好大嘅可能性令到佢哋真係健康長壽咯。咁樣咧因為氫分子咧入咗我哋身體去中和我哋嘅壞活性氧啦，咁佢出嚟嘅代謝物就係水啦。咁所以咧有時咧我哋會覺得吸完氫氣就算飲氫水，因為呢啲原因啦，多咗氫分子，咦我哋可能去小便嘅機會會多咗。而寵物咧，如果佢本身已經有腎病，我哋唔想佢個腎有咁大嘅負擔，咁點算啊？會唔會令到佢更加要去小便？咁咪好慘咯。咁所以咧但係我哋都想改善佢嘅身體喎。咁為咗平衡呢樣嘢咧，我哋可能真係俾氫療法佢嘅時候，吸氫氣又好，飲氫水都係少量咁樣開始直至咧佢，因為如果有一天佢真係腎功能亦都因為咁而改善咗嘅時候，其實真係多咗去小便亦都唔係一個問題。但係我哋初亦都可以嘗試先少嘅嗰個劑量會少嘅，去俾佢去開始令佢習慣，亦都唔會令到佢加重個腎功能啦。咁都會好好，因為數據顯示咧，對一啲腎衰竭嘅患者啦，人類嘅大型臨床啦，都發現咧，如果加入氫分子喺洗腎嘅病人啦，又會增加佢哋痊癒率增加佢哋生存率啦，亦都會減少一啲嘅副作用一啲嘅後遺症嘅。咁另外咧，吸氫氣咧，亦都有幫助咧呢啲腎功能有問題嘅患者咧，令到佢哋個腎功能係改善。動物嘅實驗咧，亦都發現咧係腎衰竭嘅動物咧，佢哋如果吸氫氣又係改善。咁所以呢啲數據都話俾我哋聽，即使動物有腎臟嘅問題，亦都唔需要太過因為咁而唔好俾佢哋吸氫氣咯，反而可能真係用氫療法去幫助佢哋改善。但係我哋喺處理點樣俾佢哋嗰個劑量頻率咁我哋就可能要慢慢嚟啦。